特朗普真係插手伊朗嘅話，對金同油有咩影響呢？首先嚟講緊究竟伊朗發生咩事？近呢幾個星期，伊朗係好多地方都爆發騷動、示威、抗議，點解會變成咁呢？因為最主要原因呢，就係佢哋嘅幣值唔值錢，佢哋通貨膨脹犀利，佢哋一個月嘅通貨膨脹可以超過40%，即係話今日你揸住1蚊，下個月就變得值翻6毫子，而且因為通貨膨脹犀利呢，佢物資又短缺，所以好多人買唔到嘢，就算有錢又買唔到嘢，揸住錢又唔值錢，咁啲人呢就開始唔滿意啦，進行示威啦。特朗普以前又講過，如果伊朗對嗰啲示威者傷害嘅話呢，佢就會插手噶啦。到今時今日呢，就特朗普可能有啲特別嘅行動喺伊朗啦。咁你話究竟點解特朗普又要插手伊朗呢？其實呢個又係一個藉口啫。第一，伊朗不嬲同美國係死對頭噶啦，可以咁講，兩邊都一路都唔啱噶啦，咁多年嚟都。第二，伊朗係咩國家？又係一個石油國家，又係好多石油嘅資源嘅。咁佢會唔會又係揾呢個藉口嚟搶人哋嘅嘢呢？最近呢，就話可能佢哋伊朗同特朗普呢都會傾偈談判一下，究竟可唔可以傾得掂數？但係傾唔傾掂數呢，就好難講啦。因為冇人知道究竟特朗普諗緊乜嘢，但係只可以知道而家個情況呢，就係佢已經係好多嘢都考慮緊去睇下點樣用行動嚟插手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有一樣嘢唔同嘅呢，同委內瑞拉呢，委內瑞拉佢好快幾個鐘頭搞得掂，但係伊朗如果佢真係插手嘅，未必咁簡單，未必咁容易。而家個個都知道噶啦，特朗普呢已經係唔講法律，做嘢又亂咁嚟，唔理任何人嘅意見，唔理國際嘅法律問題，佢想點做就點做。所以你話究竟佢會唔會真係插手伊朗呢？都冇人想象得到。但係如果真係佢插手嘅話，咁你估對金同油嘅價格向邊個方向走呢？喺評論區發表下意見，關注我投資理財不迷路。大家好，我係詹教授。